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咧就會開封8包嘅 BS 嘅，係究竟06啦，8包啦，係啦，8包開過晒啦，係啦，咁忍唔住手就開過晒啦，保自製嘅，係9嘅06，係1包。係啦，梗係超慘嘅，8包都唔足一時。係啦，中咗呢張夠嘅，係啦，第2包，係啦。講嘢就細聲咗嘅，睇下呢張閃咧都係拗，係啦，請大家等一陣。第3包，8包都唔中嘅事啊！6個喎，中咗呢張劍聖天使啦，小心啲啊！係啦，全部都中閃啊！係啊，第5包，係咯，第5包好咧，第5包，哇！呢張咧又中咗 U 啦，係啊，中咗 U 啦。保自製嘅，雖然開過晒就係保自製。中咗魔法，第6包，睇下係咪咧？第7包咯喎，呢包，係啦，又做咩啫？哇，超多白卡啊！最後1包第8包，係點解一時都中唔到咯？中咗呢張合體啦，係啦，咁重複翻今日嘅收穫啦，因為中咗呢張合體，2張魔法啦，3張究極啦，唔係4張究極，係啦，4張呢張，就係呢張閃啦，係啦，咁如果中意呢段片咧，就喺下面撳個 like 啦。咁如果想睇我其他片咧，就喺右上角撳個訂閱啦。拜拜。